Hello， 大家好，我係 Terry。今日天氣比較好，就過嚟金灣海岸新城咧，影翻以前影過嘅樓盤啦，叫做華發天幕國際半島嘅。咁之前嘅開盤價咧就去到3萬1平方啦，後面就全部清晒盤嘅啦。而家放出嚟咧係剩低少少20棟同埋9棟嘅啲貨量啦，就價錢咧就1萬6到2萬左右嘅。咁小洋房咧就2萬左右嘅價錢啦，90平方同97平方嘅3房咧就1萬6都買到嘅，即係150萬咧就買到一個3房嘅現樓單位啦。咁其實你見到我後面咧就係我哋小區嘅大門口嚟嘅嚇，都可以睇到全部屋苑咧好多人居住緊噶啦。咁面前呢一個地方咧就係我哋嘅領航小屋嚟嘅。咁我哋國際半島啦都係我哋嘅領航小屋學區房嚟嘅嚇，都係令到我哋嘅以後係二手啦、出租啦有一個保值嘅作用啦。咁正後邊咧有好多高樓大廈嘅，嗰邊就係我哋嘅核心區啦，就係華發商都同埋我哋藝術中心、文體中心噶啦。步行咧其實可以行去前面呢條灰色嘅路嘅，行到盡頭就係我哋嘅5星級無良大酒店啦。然之後左轉咧就係我哋華發商都啦，只需要5分鐘都唔使就可以步行得到噶啦。咁我哋好多業主朋友啦，點解會選擇買翻我哋海岸新城呢？就係因為而家東城西移計劃經過我哋珠海政府10年嘅計劃啦，2013年到而家就全部完善晒嘅。以前買樓啦咁畫餅，而家買樓咧就全部起好晒嘅啦。咁正常嚟講啦，而家買嘅單位咧就所數不多噶啦。一個係金灣府啦，一個就係華發保利天和啦，一個就係我哋嘅興格，一個就係我哋嘅國際半島啦。咁呢一次國際半島加推咧都好驚喜嘅。點解呢？因為佢嘅價錢十分之吸引啊嚇！1萬6大迷精裝嘅價錢咧，仲可以望到一線嘅河景、公園景咧，係呢幾個產品之中咧唯一嘅一個特殊性嚟嘅。咁金灣府咧就要去到2年嘅時間交樓啦。但係我哋好多業主買金灣府咧就係話我可以等多2年買翻金灣府，可以多出20% 嘅實用率，因為佢哋係新規產品嚟嘅。咁類似保利天和同埋我哋嘅國際半島啦，就係以前嘅舊區產品，就係你而家係現樓嚟嘅，但係咧就實用性唔係好高，適合我哋咧即買即刻去入住嘅業主朋友啦。咁保利天和嘅價錢咧就去到1萬7到1萬8嘅，嗰邊就望翻高爾夫嘅景觀啦，同埋下面金湖公園景觀啦。喺呢度望過去啦，就係我哋河景嘅對面，都可以望到少少天和嘅一個樓嘅情況啊嚇。咁嗰邊係屬於臨拓區啦，就唔係我哋核心區嚟嘅。咁而家就啱先步行過嚟就2分鐘都唔到啦，就到我哋嘅中心河濕地公園啦，都可以見到我哋好多啲爸爸媽媽啦、啲老人家啦，帶住我哋嘅細路仔啦，啱先放學細路仔過嚟呢邊玩噶啦，就全部都係起好嘅情況下，而且仲擴建緊嘅。我哋咧買到呢邊嘅業主之後咧，行路1分鐘就可以喺下邊咧做露營噶啦，係非常之舒適噶嚇。類似咧而家嘅情況，你可以見到係好扯荒嘅。你朝頭早啦，太陽唔係好曬嗰時，同埋下晝啦，就非常之舒適噶啦。咁望翻呢邊嘅河景，後面有條高速路啦，就去翻我哋港珠澳大橋同埋市區嘅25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香港口岸同埋澳門口岸噶啦。交通嚟講都非常之方便嘅。咁落嚟要介紹嘅咧就係90平方同97平方嘅3房2廳2衛啦，價錢140萬到170萬都買到噶啦。如果小洋房咧就125平方嘅，一線望住我哋嘅河景噶啦，價錢咧就2萬1平方。都係抵精裝，不過5月1號開盤咧，到時價錢咧仲有驚喜，就大家咧就要嗱聲喺呢段時間啦，過嚟應翻個籌，貨量就唔多嘅，只有9座嘅125平方小高層，同埋20座19座嘅啲高層單位嘅住宅啦。咁中意嘅朋友咧，一定要嗱聲聯繫 Terry， 到時5月1號開盤咧有更加驚喜嘅價錢。你若果想買翻個現樓，望晒我哋嘅景觀，步行咧5分鐘華發商都嘅，1分鐘到那公園嘅，就一定要選擇國際半島啦。OK， 我哋落嚟去小區裏邊咧睇一睇佢嘅樣板間先。OK， 咁而家嚟到19座嘅26樓啦，係頂樓嚟嘅嚇，就2梯4伙嘅，最細90平方咧就係3房2廳2衛。咁啊價錢嚟講就150萬到160萬之間啦。咁落嚟要睇嘅咧係有一條隱私嘅走廊位，咁佢嘅面積咧就多咗7個平方啊，多咗一個露台位啦。呢度價錢就170萬都可以買到噶啦。OK， 入嚟睇下先嚇。入到嚟啦，右手邊係我哋嘅廳位同埋我哋嘅主露台啦。咁左手邊就係我哋一個窗嘅位置，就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噶啦。佢同125嘅區別就係少一個副露台，但係咧都可以做到南北對流嚇。入嚟睇下先我哋嘅餐廳位先。咁餐廳位呢度咁其實佢接近我哋一個飄窗位啦。呢度你如果要做多8人位6人位咧，都勉強 OK 冇問題啊。如果加埋個餐邊櫃咧，你做4人位咧就係比較闊落啲噶啦。咁其實呢度嘅好處就係咩呢？我覺得呢個廚房真係夠大，U 字型，而且咧我哋嘅
雪櫃位都預留咗㗎嚇。咁加埋啦，我哋嘅深檢圖呢啲都係我哋交標嚟㗎啦。咁望出去嘅景觀咧，亦都非常之靚仔嘅，係冇咩遮擋位嘅。咁對於我哋嘅煮嘢食嘅媽媽咧，咁明廚一定係非常之緊要㗎啦。咁而且我哋呢邊嘅窗咧，望出去景觀都同樣啦，都冇咩遮擋，係非常之好㗎嚇。而家打開個門嘅狀態就非常之扯方㗎啦，咁廳咧就中規中矩啦。咁呢個主露台咧，我覺得係特別好嘅。個景觀嚟講，你就唔使擔心有咩遮擋㗎啦。喺整個海新城，而家你想買翻現樓嘅咁靚嘅景觀咧，就只有國際半島先可以做得到嘅嚇。望到我哋嘅中山濕地公園啦，我哋嘅河景啦，加埋我哋高爾夫景啦、山景都望到啊嚇。咁多重景觀嘅價錢咧，就係同我哋對面嘅保利天和一樣價錢嘅，16,000、18,000都可以買到㗎啦。呢個係佢一個最大優勢嚟嘅嚇。然之後睇一睇個休息區先。咁第一個房間你擺低雙人床嘅位置，仲可以做到3邊落。咁而且大家可以睇到呢邊嘅位置係足夠我哋擺一個衣櫃喺度㗎嚇。個空間非常之闊落㗎嚇，87平方比90平方每間房都要大。咁而且喺飄窗位呢邊望出去嘅景觀咧，仍然都係我哋嘅河景。咁然之後就對面就係我哋公共嘅洗手間啦。咁其實呢啲比較傳統身段式嘅洗手間咧，都係比較多人中意嘅。加埋我哋一個淋浴房咧，係有一個窗嘅，係非常之舒適㗎嚇。國際半島呢一點做得非常好。喺珠海咁潮濕嘅地方，長期嘅濕度喺80%以上咧，我哋嘅廚房、我哋嘅洗手間都有窗，呢一點係非常之有好嘅地方嚇。咁第二個房間啦，就細少少啦，佢就係一個作為一個書房仔啦，或者係兒童房咁樣嘅設計啦。咁好嘅地方就係話景觀都係非常之靚仔咯。你直情可以喺呢度望到我哋華發商都添啊，同埋我哋5星級酒店嘅喜來登酒店。嗱，右手邊都望到㗎啦。咁所以其實喺呢個盤咧，大家買翻呢度咧就係為一個便利性，行路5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一個商業圈啦。咁轉個位過嚟啦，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嘅位置啦，2米嘅大床啦，3邊落之餘啦，其實你睇翻呢個衣櫃擺邊度咧，佢絕對唔係擺呢邊嘅嚇，呢邊係擺我哋一個電視位啊，衣櫃就係我哋對面啦。喺床嘅對面就2排嘅衣櫃，一排咧做生活空間，一排做我哋一個叫做梳妝台嘅位置啦。咁而且我哋嘅套房咧個採光都非常之好嘅，你只需要打開兩邊嘅窗咧，都可以做到南北對流㗎嚇。咁而之後主人房咧都係景觀同埋我哋嘅主露台一樣，都係完全冇遮擋嘅河景同埋公園景觀啦。基本上你步行喺樓下經過我哋嘅門口咧，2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嘅濕地公園㗎啦。咁呢一點都係佢一個比較大嘅賣點啦。咁而家現成喺海新城要買翻個景觀，價錢嘅平少少現樓嘅情況之後啦，你可以選擇就係我哋國際半島，或者選擇要去十貴府。咁十貴府嘅實用廊堂面積咧就比較細少少，適合2房嘅小家庭啦，同埋洗手間係少一個嘅。實用性嚟講咧，國際半島一定係好過十貴府㗎啦。咁同埋呢邊嘅價錢嚟講啦，而家係最後一批單位賣完就冇㗎啦，16,000到18,000嘅區間。5月1號咧正式開盤，而家係落炒階段。咁而家嘅時間咧係21號嘅時間，你而家落炒到5月1號咧可以享受更加多嘅優惠，話唔定15,000都可以買到嚇，又係精裝單位嚟嘅。OK， 落嚟去睇睇小高層嘅洋房，好多人去搶嘅洋房究竟係咩樣啊？咩價錢？去睇睇先。好啦，而家嚟到9棟嘅小洋房啦，呢度係11樓嘅位置，咁可以睇到啦，我哋係專梯專戶嘅。面前 lift 出嚟咧，送咗大概6個方咧，都係我哋業主自己可以使用嚇。咁同埋喺我哋呢個空間都可以見到，我哋嘅面前咧都有好大面嘅窗嘅。咁因為其實喺我哋嘅小洋房咧，啲私人空間咧都有咗一個通風口嘅俾到我哋嘅嚇。咁嚟睇下先嚇。咁首先啦，見到我哋係雙開門嘅設計子母門。咁其實咧小洋房咧咁啊價錢比較高，都偏向於豪宅嘅一個設計啦。所以子母門咧都係標配嚟嘅。咁先睇下我哋左手邊呢一個收納櫃先。今日嘅人啦比較多，好多人過嚟影下，因為都係臨時放出嚟嘅啫。咁呢邊就全部都係我哋收納櫃，都係我哋交標嚟嘅，同埋我哋嘅門後邊咧都放咗我哋好多嘅收藏嘅空間，咁所以適合我哋呢啲4房嘅一個戶型嚟使用㗎啦。先睇埋第一個房間先，4房嘅設計，第一個房間非常之靚仔，可以擺得落雙開門，加埋我哋衣櫃，而且景觀咧都係同我哋主露台一樣，東南朝向望翻我哋嘅中心河濕地公園㗎嚇，係完全冇晒遮擋嘅。咁同埋呢個房咧，你可以作為長者房設計都得，同埋我哋嘅主人房咧就動靜分區㗎啦，非常之適合㗎嚇。OK，入嚟我聽睇下先嚇。咁過到嚟走廊位啦，就係一個南北對流嘅。非常之靚仔，可以先睇埋我哋右手邊嘅
副露台先。咁呢邊就係我哋一個餐台嘅位置。小洋房125平方咧，做到4個房間之餘啦，南北對流嚇。我覺得佢優點好明顯，但缺點都有嘅。我哋先睇個優點先。咁副露台啦，係一個朝我哋西北朝向嘅，而且個樓近距咧就非常之闊落㗎嚇。望到我哋嘅下面嘅園林咧，個景觀都非常之舒適。咁面前咧有一個矮少少嘅咧，其實唔係廠房嚟嘅，係我哋以前嘅美凱龍一個中式嘅家私城，而家俾華發收翻嚟嘅嚇。作為我哋下面去睇嘢睇家私家電咧，都係非常之方便㗎啦。咁同埋嗰邊而家泊車都免費㗎嚇。OK。咁我覺得缺點係咩咧？就係呢個廚房啦。點解咁講咧？因為大家可以感受下個廚房嘅一個空間係比較細少少㗎嚇。除咗 L 型3件套嘅標配之餘啦，你見到呢個雪櫃位咧，你俾一個細少少嘅雙香門嘅雪櫃啦，都有啲勉強嘅。不過好嘅地方就係話咧，呢邊朝西北咧有一個明窗俾我哋嘅。咁因為我哋呢邊住嘅比較潮濕啲，我哋嘅明窗係非常之緊要㗎嚇。OK， 然之後嚟睇翻我哋嘅主要嘅廳客廳先。嗱，客廳呢度不得了啦，你可以感受到我哋整個小洋房嘅設計咧，使用率係好高嘅。嗱，面前咧就係我哋一個比較靚仔嘅濕地公園嘅景觀啦，人比較多，我睇埋我哋休息區先。落嚟就係第二個房間，第二個房間就比起第一個房間咧，仲要多出3個平方嘅嚇。而且景觀嚟講，一整面嘅落地玻璃係永不遮擋嘅靚景觀。嗱，你都唔使擔心，我哋買咗天茂國際半島咧，有任何嘅遮擋嘅，因為咧點解咁講咧？面前就係我哋天和保利嘅一個18棟嘅高爾夫球場，呢個係永久景觀嚟㗎，加埋中間嗰條河，加埋我哋樓下室嘅公園，全部都係唔會變化嘅，買到嚟景觀就係咁樣㗎啦。嗱，經過呢條走廊位咧，就會多一個室內空間嘅。不過呢個位置我覺得就比較貴少少啦，因為隔離係我哋一個公共嘅洗手間嚟嘅。咁呢個位置咧，你可以作為一個收納嘅空間啦，去到時有一個位俾我哋利用啦。咁落嚟就係我哋3段式嘅一個公室分離嘅公共洗手間啦。嗱，洗手間個位置咧就非常之大嘅，而且個窗咧好大好明亮啊，所以大家擔心喺珠海買樓潮濕咧，經有發毛嘅情況咧就唔使擔心㗎啦。咁第三個房間啦，呢邊嘅景觀就望翻我哋園林嘅，朝西北朝向嘅嚇。呢邊嘅房間你作為一個書房啦，比較採光比較好啲，或者係做翻一個兒童房亦都冇問題嚇。落嚟睇翻我哋第4個房間先。咁第4個房間啦，就係有套間嘅。不過呢個套間嚟講啦，就比較暗少少，因為我哋嘅窗咧係朝翻西北有個細窗嘅嚇。咁而且我哋呢邊嘅門打開咧，你亦都可以作為一個細細地嘅衣櫃，亦都冇問題嘅嚇。咁主人間呢邊你就放2米乘2.2米嘅大床，3邊落，加埋我哋一個梳妝台喺呢度，亦都冇問題。而且最主要係咩咧？我哋主人間嘅景觀，大家可以過嚟望一望。嗱，啱先講到對面左手邊嘅樓盤啦，就係我哋嘅華發保利天和啦。嗱，嗰邊嘅價錢咧就圍到18000到22000左右。咁我哋呢邊價錢咧亦都差唔多，但好嘅地方就係話我哋係直接一線對住我哋嘅河景啊嚇。咁而且你都可以望到對面有一條高速路嘅，就係我哋去市區紅河大橋30分鐘就直到㗎啦。然之後落嚟咧睇翻最尾嘅靚景觀。嗱，呢邊就係我哋嘅主露台嚟㗎啦，大家可以感受下出邊係非常之斜方啊嚇。而家嘅高度係一個11樓嘅情況。嗱，直線望過去嗰條而家行緊車嘅咧，就係我哋通往市區嘅路嚟㗎啦。嗱，講真句，你喺港珠澳大橋出發過到嚟咧，只需要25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呢個地方㗎啦。咁而且我哋呢個地方步行去華發商都咧，只需要5分鐘，係目前金灣區海康新城步行最近、配套最齊全嘅一個屋苑。咁而且係現樓嘅狀態嚟嘅。咁我都有好多業主問過 Terry 就話：你覺得而家喺金灣區買樓咧，買金灣府好，仲係我哋天和好，仲係我哋嘅華發國際半島比較好咧？咁其實若果你係想買翻靠近華發商都咧，步行就可以到嘅咧，而且係現樓嘅狀態，你又選擇國際半島啦。因為天和嗰邊咧，就需要我哋自己開車大概10分鐘先可以到達我哋嘅繁華地區嚟嘅，佢係屬於我哋嘅 B 片區林拓區。咁金灣府同埋我哋嘅一個國際半島咧，係屬於 C 片區核心區嚟嘅。金灣府咧就喺邊緣嘅位置，金灣府就係等多2年嘅時間過嚟收樓，價錢嚟講係差唔多，但係
始終金灣府係新規產品，佢嘅實用率咧就比我哋保利天鵝咧同埋我哋嘅國際半島咧多咗20%，但係要等多2年嘅時間，睇翻你嘅業主，我哋係買翻個美良還買翻個宜家啦。因為其實你如果金灣府咧，你行路到呢邊和發商島，我都係試過嘅，就帶佢15分鐘嘅時間所以就睇下你需唔需要喺而家就即刻買一個現樓即係入住嘅。咁而且整個海港新城已經冇咁嘅產品可以直接望住我哋嘅濕地公園，同埋步行就5分鐘去到和發商島㗎啦。如果你想買翻更方便嘅屋苑咧，一定要選擇買翻國際半島。咁今期視頻咧到此為止啦。如果有興趣買翻小洋房嘅朋友，或者係買翻1萬6可以揀樓，買翻3房2廳2衛90平方嘅產品咧，國際半島等緊你。貨料不多，連下睇到你，我哋下期再見，拜拜。